因為用本地嘅新鮮豬骨咧，佢嗰個豬味都會鮮啲㗎，出啲嘅。係，hello，咁我叫 Kason，咁我哋怡紅苑咧其實係一個港式火鍋啦，而打邊爐亦都係香港嘅人嘅文化嚟，基本上，所以我哋都會想盡量用翻多啲本地嘅食材，例如咧椒鹽鮮魷咁樣啦。咁另外我哋有個鍋咧就係用咗本地嘅豬骨啦，同埋本地嘅曬乾嘅章魚啦、大地魚咁去做一個湯底嘅鍋底咁樣啦。咁至於海鮮方面咧，咁我哋餐廳都有用到本地嘅花竹蝦啦、龍蝦啦，同埋呢個肉蟹咁樣。咁其實喺採用本地食材上面咧，尤其是海鮮，都會有啲難度嘅對於我哋餐廳，因為其實本地嘅漁民佢哋為咗保育嘅關係咧，每年都要有個休漁期，就係5月至8月。咁所以其實如果係趁呢個休漁期咧，亦都可以支持下本地豬嘅食物啦。係咁，我哋做打邊爐咧，我哋食物種類好多啦，咁都好難話用晒全部本地食材嘅。係咁，我哋都會不定期同師傅咧夾下，用一啲本地食材同一啲唔係本地食材去混一啲新嘅菜式啦，或者一啲受歡迎嘅菜式出嚟，加入咗呢個食本地鮮呢個活動啦。咁從而都認識咗好多唔同嘅本地嘅農夫啊，本地嘅食材 supplier 嚟緊會更加尋求多啲本地嘅食材去加入去我哋本身有嘅菜式嘅元素入面咯。咁雖然本地食材咧係相對成本會貴少少啦，但係點解我哋都堅持要選用咧？就因為我想俾多啲顧客咧多一個本地嘅優質選擇。